專業屍體對話，敏感真相解碼，俾個機會等我對你操勞10分鐘。大家好，我係驗屍官，歡迎大家嚟到抽絲剝繭2.0。今年呢，我係失業啦，唔再係 investment director， 亦都唔再係百變型戰士。當然啦，唔係因為公司執笠或者係老細走佬呢啲咁 dramatic 嘅事情啦，純粹就係我開始懷疑我自己做緊嘅事情呢，究竟仲有冇意義？咁我呢都見到有一樣嘢，一邊呢係啲 AI 公司呢融資幾百億、幾百億、幾百億，一邊呢係啲平民老百姓開始驚自己連被取代嘅資格都冇。好啦。言歸正傳，今年呢都發生咗一件好有趣嘅事情嘅，嗰樣嘢叫 Open Clock 龍蝦，唔係攞嚟食嘅嗰種蝦，係攞嚟養嘅嗰種。網上呢仲有各種嘅教程嚟幫你指點迷津嘅，係啦。咁喺海鮮市場裏邊呢，有各種唔同嘅預製蝦呢，其實都已經唔係啲咩大蛇屙屎嘅事啦，見慣不怪啦，早就但當然都比如我見到咗一件非常之得意嘅嘢，就8個字嘅，叫做上門湯蝦，絕無手尾。當時我見到之後，嗰一刻嘅感覺就係，哇！養蝦要教程，湯蝦要師傅，必要時仲可以提供埋上門服務俾你，有唔有趣？我頭一次見有一樣未成熟嘅產品出嚟之前，首先成熟咗嘅係焦慮，就好似我見住一餐水汪汪嘅飯，揭開個蓋一睇，哇！居然係飯焦。仲有趣嘅事情係，我發覺如果你冇用佢嘅話，或者係你唔識用佢嘅話咧，你會覺得自己落後咗嘅。不禁令我諗翻起以前嘅五筆輸入法，80幾年黃生嘅嗰個五筆輸入法。而家都已經20幾年啦，咁再過多10個年頭唔使嘅話咧，咁我都到而家都唔係好識用，到而家都未學識玩，咁係咪代表咗我落後咗半個世紀咧？呢個時代真係好有趣，佢唔係怕你唔識，佢係怕你覺得自己應該識。最諷刺嘅係，其實我都有試。當龍蝦未正式游到嚟我哋呢片嘅水域嘅時候啦，咁當時候咧我就用 Cloud Cook 唔識嘅朋友嘅話咧，你可以當佢係一隻海膽，橙色嘅海膽，咁就做咗2個 product 出嚟嘅。呢2個 product 嘅話咧，都係叫 Tennis Journey 1個月唔使100蚊 token 有找。你唔好問我點解咁平啦，因為我都花咗唔少時間嘅話，幫嗰隻海膽咧換咗隻腦，嗰隻腦咧係隻鯨魚嘅腦，來自於杭州嘅鯨魚嘅腦啊！嗰一刻我就喺度諗，哇 ！AI 真係好似幫我哋降低咗個門檻，但係細心諗下，佢降低咗嘅係個生產門檻，然而需求從來都冇變過。以前難做呢，但有人用；而家好做呢，但冇人用。又搞唔搞笑？So far，我細都估唔到自己白紙一張咧都可以做到2個80分嘅嘢出嚟。咁我諗住咧就拎過去 GitHub 裏邊同大家 share 下開源啦咁樣。唔知 GitHub 係咩嘅話，你就當佢係個倉啦。咁但係點知咧，我居然喺個倉裏邊發覺有 basketball journey、cycling journey、hiking journey、swimming journey， 個個都係 journey。總之好撚多個 journey。嗰時候我都唔知應該係笑好定係應該係要喊好。以前100個人做 website， 而家100萬個人做 website。問題唔係你得唔得，而係人哋揀你究竟憑啲乜？所以我後嚟諗一諗，AI 真係降低咗個
生產門檻，但係需求依然冇變過。佢冇幫我贏，亦都冇幫你贏，佢只係令到輸嘅人多咗。喺嗰一刻我就喺度諗，仲會有啲更加有趣嘅事情發生嗎？居然就真係發生喺我身邊。我有位朋友，佢細神劈願咁樣去同我講，佢睇咗好多個喺網上裏邊嘅一啲教程，嗰啲保姆級嘅教程，去學 wipe coding，仲要係掟爛咗自己嘅鐵飯碗去 wipe coding。然而最後，佢嘅生活就淨係剩返個 wipe。所以啦，AI 係一個非常之有用嘅工具，大家都覺得佢好犀利。呢句説話個個都識講，但係冇人講過工具越勁，你冇用嘅話就會越顯眼。所以啦，如果你近期都有啲 AI 嘅焦慮嘅話，不妨咧都問返自己一樣嘢：究竟我呢份焦慮會唔會影響到我下一餐飯呢？如果唔會，咁好大機率嘅話都係人做嘅，仲要係 tailor-made 添。好啦，呢度係抽絲剝繭2.0，我係驗屍官，我哋下期再見。AI 時代，我哋慢慢拆，拜拜。